可以爸爸、媽媽同埋劉醫生一齊浸落去啊！開唔開心？開心。哦，好靚，Oh my god！咁準備咗啲拖鞋俾我哋嘅，跟住咧仲有地方掛衫啦。咁咧呢邊就係廚房啦，爸爸好努力咁樣為我哋嘅晚餐努力中。咁我哋喺附近大概揸車5至6分鐘嘅一個 supermarket 度買咗啲嘢食。哇，正啊今晚！好，睇埋個廁所先。咁樣入嚟呢，就見到有個沖涼房，咁係嗰啲企喺度沖涼嗰種嚟嘅，同埋換衫位。咁呢個呢，就係洗衣機、換衫位，都準備晒啲毛巾、牙刷噶啦，梳妝位、星盤。咁呢邊呢係廁所嚟嘅，其實好溫馨嘅，一入到嚟呢個屋。廁所都係日式嗰啲有得洗 pat pat 嘅馬桶啦。唉，好溫馨啊！呢間小屋，咁其實千幾蚊真係都幾抵。大家可以去佢個 IG 睇下。The next day，呢個就係我哋琴日住嗰間小屋啦。哇！而家呢個感覺好有歐洲嘅感覺。即係嗰種凍同埋乾燥嘅感覺，好歐洲。咁咧佢有3間屋，呢個 villa 有3間屋嘅。咁最細就係我哋呢一個3人單位，3人單位嘅小屋。呢個應該係5至6人嘅啦。佢仲有一個可能係4至5人咁樣。咁就綠色喺嗰邊嘅，黃色芥辣黃色。咁我哋咧就係住呢一間紅色嘅小屋，真係超舒服。而家落緊雪啊！我哋嚟到阿蘇農場，即係一個好似遊樂場咁樣，又唔係遊樂場嘅，因為有得住嘅，有一啲類似蒙古包嘅地方住嘅。咁咧就有啲 playground 啊，跟住有啲動物園啊咁樣玩嘅。咁我哋而家主要係嚟呢一個元氣之心，同俾波兒玩，開唔開心？開心。好，咁我哋睇下買票入去先，睇下喺邊度買飛先。
我睇下幾多錢先。咦，佢有幾個館嘅喎？咁阿女去幼兒嗰個啦，中間呢個咯。幼兒 challenge。好啊，都要除咗鞋先啦。好，凍啊凍啊，隻腳好凍啊！呢個幼兒館，呢個係小人，小人，小人，大人，咁啊，係就係咁樣。藍色下邊，後邊，一個都撳唔到。係，綠色，嗰度係，右邊，哦撳到啦，終於到。有啦，紅色，綠色，右邊，啊！我哋本身諗住食燒肉嘅，但係去到嗰度佢冇開門，咁啊，我哋誤打誤撞咧就嚟咗一間叫做白水奶撞嘅食牛當嘅專門店喎。門口幾得意啊，幾 grand。跟住喺呢度買嘢食，喺呢部機度睇下個 menu 有咩食先，都唔平㗎，佢哋啲牛當。如果小朋友想食啲炸嘢嘅，呢度都有嘅。好，咁我嗌咗一個漢堡扒，再加佢個牛肉嘅 normal size， 即係3呢一個2890 yen。媽咪你講係咩啊？7號3300 yen嘅，望下先。嚟啦，1、2、3。哇！有溫泉蛋喎，原來冇留意到。哇！仲有一個炸雞，炸雞咧係俾阿女嘅，因為啲牛比較生少少，驚佢唔啱食啊小朋友。都有個 burger 可以俾嘅。係喎，有個 burger。好啦，佢都有推薦嘅食法嘅喎，咁啊試下啦，加鹽，加啲牛汁，已經加咗啦。好，試下。正，係啦，咁啲牛汁咧全部都係佢包好晒㗎啦，跟住佢要加啲 wasabi 啊，或者再撈啲鹽落去咁樣。不過食法呢啲嘢，大家都係自己中意點食就點食啦。不過不妨一試人哋嘅推薦食法。我哋嚟到呢個叫優彩嘅黑川嘅優彩溫泉，呢度俾啲住客喺度 hea 下嘅地方，睇下夜景。我覺得有啲太似風呂咧，係唔使 book 嘅，即係就咁你見到個牌，佢係冇人用就已經可以入去。好，咁我哋入房啦。我哋今晚住呢個藤垮。好。係。好。好，上去先。好。跟住，好做個 room tour 先。咁啊，呢個係一個儲物室。翻。
普通一個儲物室啫，唔需要介紹啦。好啦，好，跟住呢度廁所，係一入嚟就有個廁所。嗱，跟住呢個好好啊，有2個洗手台，唔使打交啊呢個。朝頭早，好，跟住我覺得我哋好幸運嘅咧，就係咧，我哋咁啱咧就喺一個雜角嘅房嗰度啊，所以咧其實個 view 咧，我哋可以睇咗右邊，仲可以睇埋左邊嘅。OK，好，床就呢度啦，跟住呢度出嘅景，拉風望一望先。不過咁啱就有棵嘢擋住，但係下邊有瀑布，雖然唔係好過俾嗰個樹擋住咗，係啦。跟住望下右邊啦。都聽到瀑布聲嘅。聽到瀑布聲嘅，我哋試下開個窗睇下先。喺度。好凍啊！好爽啊！嘭嘭聲喎，今晚瞓覺應該 OK 嘅，聽住呢個瀑布嘭嘭聲瞓覺，靚 view。好。佢咧都有呢個準備呢個黑川溫泉嘅餅乾同埋酷摩摩水。咁咧成條黑川溫泉嘅溫泉街，呢個咧就係啲風呂，每一個唔同嘅風呂。棉花糖機，小朋友餐具，雪糕，有飯，我哋採取呢啲半自助形式嘅buffet晚飯咁樣。哇，係好靚嘅刺身啊！哇，仲有啲 shabu 添啊！我發現咧，佢哋啲蝦咧燒親到去食燒蝦咧，全部都好大隻嘅。有沙律，前菜，仲可以自己煮拉麵添。好啦，我哋終於攞完嘢食翻嚟啦，可以自己打邊爐啦、燒烤啦、串燒啦。我哋必食嘅包埋嘅明啦、嘅牛啦、壽司啦，好豐富啊！唔夠仲可以再攞。黑川溫泉咧最出名就係冬天嘅時候咧會點燈，咁我哋咧而家就落去睇下個點燈位。個點燈位咧係喺遠離橋嗰度睇係最靚嘅，之後全部一帶都係溫泉旅館。走先嘛，你哋行斜路。呢度有個竹湯喎，呢度仲可以浸下腳，呢度都係有得浸溫泉。其實佢哋有得買一個 pass。就可以浸3個溫泉。爸爸、媽媽同埋劉生一齊浸落去。睇嚟我哋到咗咯，好多人打卡。哇！哇！雪嘅，哇！哇！好靚 ，Oh my god！咁其實佢有個典故嘅。就係點解會有呢一啲竹燈咧？係因為咧呢一帶咧盛產好多竹樹，有好多竹林，但係因為太多啦。如果當有一樣嘢太多嘅時候，就會影響生態嘅平衡，所以咧佢哋咧就要定期將啲竹樹斬咗之後，就要攞嚟做好多竹製嘅產品。Tomorrow。好啊，睇下今日早餐有啲咩食先。抱住呢個樣樣都試下嘅心態，每人都攞啲啲啦。
咁早餐唔使食太飽啦，琴晚都食得好飽啦，其實都唔係好多胃口食，但係望到個樣實在太靚啦。呢個同阿女一齊嘅，係有少少西式啦，基本上呢，呢堆都係西式，西日混合咗。仲有呢牛當飯任食。邊個想食嘢？舉手。我哋今日就行下溫泉街。我喵喵啊！好危險，佢會擠晒出嚟㗎，你慢慢食啊！佢啲 cream 唔係生嘅。哇，吉士嚟喎！外邊勁脆。你睇你個樣。啊，呢個係朝頭早。哦，朝頭早同夜晚爭好遠咯。朝頭早就普通嘅河流，夜晚就變成極靚嘅點燈河。哇，靚到啊，靚到真係不得了。突發啊！頭先我哋感受到5級地震，我哋中部啦，佢喺腰位嗰度，個震央係交叉過嚟，好驚。大家記得可能 like to subscribe，我哋翻到啦。